歡迎嚟到 Cat Catalog 嘅第一個旅行 vlog。今次去嘅係東京，呢個 trip 係我同我嘅 Chingu L 同埋後期加入嘅 Chloe 一齊去玩，所以即刻去片睇下我哋一周旅行記錄啦。係，而家我哋嚟到機場，準備出發啦。誒，冇飛機喎呢度。好高啊 Catherine！ 耶！我哋。我哋而家準備飛啦。我哋有咩講啊？後邊個細路令到我過咗人生最長嘅3個半鐘，好慘啊佢！我就美美地瞓着咗1-2個鐘，跟住我就掉開咗佢啦，跟住佢講嘅嘢。I'm so sorry。OK， 再見。I'm so sorry。嗨，我哋經歷咗幾多嘢？係啊，我唔識拍啊。本夜第一餐，請俾表示，表示係影見到我哋，你唔係？44 AM from track 23. Thank you. 我哋而家係輕井澤，可唔可以做啲好高難度嘅動作？會整啲哦，有個滑雪場。好啦，我哋繼續。我哋冇菲林啊！哎呀，我冇菲林啊！你坐咗一個好闊嘅位，可以咁樣。Thank you. You are so sweet. 你食夠我嘅肉好多。佢已經唔得啊！我要再切你。好。哇，好好味啊！真係。繼續污染你啲嘢。你俾得太多，我要爆。咩？你想俾埋飯我？唔係啊。我你俾佢睇。係，我俾緊佢。呢個影咗幾個好咧？OK。我哋而家搭巴士去御樹街小鎮，然後出面飄緊雪，睇晒咁多，係一陣間落車再影啦。有咩好影咧？影唔影到啲雪咧？好似唔係好。係咯，影唔到。我影到少少咯。我影咗你先，呢個錄影嚟嘅。你跑過。好凍啊！唔係少少凍咧。見到個睇唔到出現嘅咩？哦，好乾啊 ！Yeah。
我哋而家喺呢個舊興井澤街，後面有少少日落，但係唔係好睇到。佢要講你隻街，呢隻街，仲咩街呢？然後都幾靚，我哋轉一個圈。喂，你去咗邊啊？有料嘅廁所。好啊。呢2日應該仲有聽日同一時間翻嚟。靚靚。我要翻去嗰度。早晨。而家係哇 Pro 係啦，4點幾度啊？48分。48分，但係條街已經係完全冇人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要影個巴士先。然後得巴士咯，然後得車咯，其他嘢收晒。有間開咗添，唔好影佢。係其他嘢收晒，就咁啦。所以佢哋跑得好有 feel 啊，已經跑遠咗啦。係。覺得呢度係偏 chill 同埋偏靜咯，但係舒服嘅。係啦，禿咯。唔禿就好靚啦。但係 overall 嚟講幾舒服嘅，我覺得。凍咗少少啦。少少。啱啱個手勢有啲危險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日 day 2喺興井澤就係大概係咁樣咯。咁我哋就行緊翻去搭呢個新幹線翻東京啦。就咁啦，拜。燈。落雪啦！因為係香港人，所以乜都要影一下。行下，落雪啦！落雪啦！佢做咩咧？對影成3人。而家越落越大雪，睇唔睇到呢？會要過去。哎呀 ，sorry， 睇唔到喎，睇唔到喎。靚啊！睇到，好感動啊！佢就嚟喊啦！Just kidding。佢話佢今日嘅人生係啦，好圓滿啊！我哋覺得我今日哇好有 feel 喎，咁樣喺度行條街，哎呀真係好似嗰啲 YouTuber 咁我哋。OK， 呢段片應該會include 入去啩？雖然睇唔到啲雪，睇唔睇到先？哎呀！哇 ！OK 就咁話啦，拜拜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就去七仔買嘢。可以。OK， 目標後日食啦。左望右望啦，唔該。哇，好完美啊！呢個 shop。咦，香港嘢咁多嘅？呢個係今日嘅宵夜，我哋行咗3間 Family Mart， 1間 Lawson 同1間七仔，同埋1間 Aeon 先買到㗎。其實第一間 Family Mart 就可以買晒。落葉，影唔到落葉。喂。outfit。係你。